大家好，我係 Kingston。大家好，我係 Angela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就係玩99日，99日。Yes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去搜尋下啦，就係呢度，森林中的99夜。Angela， 你有冇聽到啊？我哋而家入去啦。OK。見到我嘅話呢，就立即傳送個 O 啊！我見到啦， OK，I'm here。I'm here。見到啦。OK。I'm here。我多你一日喎。Let's go。Let's go。係喎，我記得我好似升住咗20幾日喎。你話呢個係咪爆笑？只不過係擺3個人嘅。I am a scavenger. How about you？咁我呢就先負責伐木啦。商店，跟住之後呢，喺最近嘅地方嗰度種，喂，OK 種到啦，搞條轉船成3。做個翻啲負責。Let's go, bro。對啦，我嘅手機剩得6% 啦，救命！誰能救救我的手機啊？是嗎I didn't get a button。跟住呢，我就先整個地圖先啦。我呢個好似搞卡咗喎，放置。OK， 有冇見到一張地圖？見到。我記得呢地中就會堆滿咗嗰啲煤炭同埋嗰啲木。梗係啦，我哋第一個廚都喺度發緊芽啦。我個船員呢？總之先唔管佢。點解會發出咁嘅聲音嘅？咩啊？我頭先好似聽到一啲奇怪嘅聲音。咩聲啊？升我改先。OK 啦，我哋而家嘅高仿呢就去到等級3，進度掣32%，啱啱跌咗，原本係33。點解有人幕逼近了？人幕逼近了。我再砍多最後一棵樹。快啲！我哋而家返去基地先。咁右上角呢就有個地圖嘅，我就快冇電啦喎。完了，完犢子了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應該嘅第10集，唔記得咗同大家講啦。2%。我攞個斧頭將佢嚇跑咗。個烏巢嚟㗎嘛？呢啲灰㗎。草龜。
我哋而家繼續。你喺邊度揾到嘅釘子啊？咁咧，我記得升級完其中一個嘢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需要狼皮，即係咧首先就係兔子腳，之後咧就係狼皮咯。狼皮咧的確係好稀有㗎，我試咗好幾次咧，冇揾到一個狼皮㗎。啊！我揾到兔子腳啦！我先去交易。就揀個優秀斧頭啊！我而家咧就有一把優秀斧頭嘅，咁而家咧就喺度翻緊一啲寶藏。寶藏喺我嘅附，Oh no！ 有我啊 ！Oh no！ 你講緊係啊？好鬼卡嘢。OK 啊！唔得，必須要以第一人稱嘅視角。喂，而家喺度揾緊寶藏，開放寶箱，開放寶箱，拜託。No， 我就快唔得啦。開咩寶箱啊？我嘅手機剩低1%。哇！我而家部手機好鬼危險，估計我就快要下線啦。OK， 我揾到一個槍。Oh no！ 我而家就快要關機啦。咁我哋差唔多要講一聲再見。從來冇一次係咁快講再見嘅。我而家咧通常都係1個鐘嗰啲嘅，而家就相反咁鬼快。咁咧等我開咗機之後咧，先至再揾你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嘅手機我而家咧，我媽咪叫我食嘢，要瞓覺啦。瞓覺啦？咁好啊。咁我哋咧就講一聲再見啦。